What's up YouTube？ 聽啦，嗱，今日同大家開嘅就係 Iron Man 啦。千禧年最新出嘅呢一隻 Extremis Armor 嘅 Iron Man， 呢一本係說明書啊，寫住 Re-edit Iron Man No. 2。呢一套 Iron Man 嘅 Extremis Armor 咧，中文可以譯作做絕境裝甲啊。要講呢一套絕境裝甲，我諗都要解釋下呢個絕境病毒啊吓。喺一次嘅戰爭入面咧，阿 Tony Stark 佢係身受重傷，臨死之際咧，佢就將呢一種嘅病毒注射喺自己嘅神經系統入面，而呢一種病毒亦對Tony Stark 咧進行改造，佢自己唔單止傷勢痊癒，更加重要嘅係佢可以令到肉體鋼鐵人化。咩叫鋼鐵人化呢？原來係因為佢將部分金色嘅裝甲壓縮收埋喺自己體內嘅骨頭入面，令到身體入面咧都着住一套 Iron Man 嘅保護衫。而新嘅 Tony Stark 咧更加唔需要透過電子感應裝置嚟控制鋼鐵人裝甲，佢只要個腦諗下啫，腦電波就會發放一啲嘅信號，直接可以同各種電子裝置進行互動啊！簡單嚟講，佢係一個人類同機械 AI 結合嘅新生命體啦，可以咁理解。先講嘅就係今次呢隻 Iron Man 咧，千祈唔好掹起個頭，亦都唔好將條腰咧同個心口分屍啊！原因好簡單，因為今次呢一隻 Iron Man 咧，佢心口同埋個眼咧係會着燈嘅，咁喺呢啲位係駁咗啲 LED 燈啊，咁樣駁晒電線，咁所以就建議唔好掹啦。呢一個位大家可以而家立一立啦，因為一陣間我就唔會開呢一個蓋噶啦，咁大家知道呢度換電啦吓。另外咧，佢就跟咗呢一個底盤啊，呢個底盤咧就可以插個腳架上去嘅，咁呢個底盤係可以轉嘅，呢個圓圈嘅位置。另外佢就加咗呢一塊玻璃啦，呢一塊玻璃似曾相識啊嘛，尤其是如果你係 Iron Man 嘅 fans 的話，都見到其實係想你砌套 Hall of Armor 出嚟嘅，即係意思話你買多幾隻 Iron Man 嘅話，一拼咁樣砌出嚟幾有氣勢。嗱，睇翻本說明書啦，係嘛，即係可以咁樣平排咁樣砌出嚟咧，全部咁樣加翻塊玻璃，咪 Hall of Armor 咯 ，OK。最多人期待嘅當然就係睇呢一隻嘅 Iron Man 實物啦。攞上手咧，如果比起卡身呢一隻就唔算係好重，因為佢大部分都係膠嚟噶。但係你望佢嘅外觀啊，啲上色咧係完全唔膠咯。我真心覺得呢一隻係整得好有誠意啊，喺佢嗰啲 detail 細節上面嘅處理。嗱，你睇下佢嗰啲背脊嗰啲紋，覺得係好有心機上色啊，拋晒光係幾靚噶。喺睇個可動之前，同大家睇下佢個開關掣喺邊啊吓。嗱，喺個背脊呢個位呢。OK， 跟住落嚟咧就講下佢嘅可動啦。頭嗰方面個可動性係相當唔錯啊，個頭可以岳得非常之高。你見到咧係岳高咗之後咧，真係望到入面嗰啲嘅電板啊，同埋條電線啊。咁同時之間咧，亦都可以耷得好低。咁主要就係因為喺頸同埋頭嗰度有個關節啦，咁而喺頸駁落個身嗰度咧，亦都有個關節嘅。所有嘅可動都唔錯嘅。到講隻手先啦嚇，咁就今次呢個肩甲呢，你見唔見啊？呢度連接咗喺肩膊呢個位置，咁啊佢可以肩膊有個關節啦，可以舉起啦。咁呢一個肩甲可以喐動配合你扭嗰個嘅幅度嘅，左右咁樣扭啦，上下當然可以啦。手臂同手腕呢個有個關節啦，可以扭得個幅度都 OK 嘅。多過90度嘅手腕拳頭呢一個位啦，一個關節啦，上下扭都冇問題噶啦。唯獨我就唔係咁中意呢一個位置呢，呢一塊嘢係唔能夠跟住個拳頭喐，呢一塊嘢就定死咗喺呢個位嘅拳頭。如果你咁樣扭嘅話呢，呢塊嘢就變得好奇怪啦。咁就所以要影相嘅時候就就一就位啦。4對手咧，基本上全部都係攤開噶啦，只不過攤開咗唔同嘅形態咁解嘅啫。另外呢一邊隻手係一樣噶啦，心口同埋腰呢個位有個關節啦，腰同埋下腹呢個位咧又有一個關節嘅。呢兩塊嘢係可以拎起嘅，即係當你要扭嗰隻腳嘅時候咧，咁擺落去咁就可以扭動大啲咯。腳嗰方面咧，佢向外咬就不過不失啦，唔係話真係可以擘得好開嘅。
嗱，呢個係最大嘅幅度嚟㗎啦，90度多少少啦。大髀金色呢一橛同埋紅色呢橛有個關節嘅，你可以扭嘅，左右扭。呢一度嘅關節可以向前向後啊，其實後唔可以扭太多，因為佢 pat 呢一嚿膠位咧擋住咗嘅，咁所以佢可以向前踢，但係向後咧係基本上唔得咁滯啊，幾乎唔得啊。呢一個關節啦，可以屈到對接上去嘅。咁腳腕呢一度啦，上下左右都冇問題啦，同埋前指啊、腳趾呢個位咧都有個關節可以向前屈嘅。今次呢一隻嘅 Iron Man 我自己係非常之喜歡。首先啊，佢嘅造型啊、雕工，我覺得真係好仔細。你睇佢入面好多嘅細節咧，都花咗好多心思。你玩上手，你係真係完全感受到佢嘅誠意嘅。唔單止外在啦、內在啊，佢嘅 balance 啊，喂，真係有好多嘅 pose， 你基本上唔需要 set 腳架，唔需要揾嗰啲泥膠幫手咧，佢都可以企定定。同埋嗰啲關節實淨得嚟又唔太緊。即係唔會扭到咁啊！玩上手係真係唔錯嘅。嗱，而家我見到呢一隻 Iron Man 嘅街價咧，大概就999蚊，即係1000蚊啦。我諗有人就嫌貴嘅，你知因為俾到差唔多成1000蚊嘅話，你都希望入面可能有啲含金量啊，即係多啲金屬啊。出奇地呢一隻咧就比較膠啲嘅。如果比起我之前睇嗰隻卡身嘅話咧，佢就少啲金屬嘅。係唔係抵買咧？就見仁見智。但係我就覺得呢個價錢係物有所值嘅。OK， 咁啊呢一隻 Iron Man 咧，我哋又玩到呢一度啦。歡迎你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like 我嘅 Facebook fan page。如有任何意見啊，歡迎你哋留 comment 俾我啦吓。It's time to say goodbye. Bye.